係。我高以前嗰只貓就係啦，坐隻貓。喂，佢哋有個跑船咁嘅啤個背囊咧，可以出街過嚟。我以前隻貓咧係佢出街出有殺隻貓，跟住唔使貓醒咗隻。我公埋個山邊咧，即係就叫佢去度玩到差唔多公出有殺就翻過嚟啦，翻屋企咯。咁係啊，我仲係咧踎住嚟㗎。跟住人喎。我哋會踎住嚟㗎嘛，佢喺上頭，喺咩個踎住廁所跳高。掹條繩衝廁所走。呢個人嚟啊！呢個人嚟投胎。勁咧！警司嚟啊！其實咧，咁啊對你今日。喂，所以咧，咪 Netflix 咧，以前咧咪有一套咧咩 Love Sex Robot 嘅套咧短片漫動畫咧，有一條片咧，跟住咧講呢啲機人細個嘅時候，啲機人咧喺度行啦，之後就幾個機人啦，跟住咧就見到。中學見到有隻貓，跟住佢啦。呢個結局咧，原來係個貓統治咗，咁有星球。係啊，跟住咧，有一幕咧，有個火箭到咗火星，跟住咧有個太空人啦。點知太空人一打開面罩隻貓，佢話：你以為 Elon Musk 低能嗰啲好正嘅，咁開嘅咩？係啊，翻去翻睇下先。睇嘅，好睇。我有印象喎，即係粒。robot 咁上下啦，係啦 ，dead 定咩鬼嘢？佢都好笑，佢短片嚟嘅，但係有一個短片咧，總之有2季嘅，有2集嘅，總之就係2個機械人有意識嘅 AI 機械人咧，就喺人類世界，即係末日之後嘅人類世界咧，喺度探險，即係有隻貓跟住佢啦。哇！總之但係去到結局就先發現，一路隻貓都係 nail 嘅啫，點知去到最後結局就係貓突然間要講人話。佢兩個先發現唔對路，之後就4方方面全部貓圍住佢哋兩個，原來係地球嘅寵物。係啦，地球已經唔係死晒㗎，冇人㗎，但係即係啲成個地球已經係貓。係。休息1分鐘。